金句我相信大家都聽過，劇本乃一劇之本。而一個好嘅編劇咧，係絕對唔會將啲金句咧就咁 copy 落個劇本度嘅。而跟住落嚟嘅頒獎嘉賓就勁啦，佢哋除咗係演員，仲係編劇。佢哋唔單止唔會 copy 人哋嘅對白，就連今晚呢份廣告咧都堅持要自己寫。有請張達明、彭秀慧。有樣嘢我真係要問下師妹。係師兄。喂，你同我一樣咧，讀 acting 即係表演出身，然之後又好中意寫劇本喎。咁編劇有咩好玩？編劇最好玩就係唔使負責任咯，將嗰啲現實生活咧做唔到啊、達到唔到嘅嘢咧，全部寫晒落劇本度。即係例如我睇今屆咧，逆流大叔啊陳永新咁樣啦，好明顯一睇佢身形就知道佢唔做運動㗎啦。咁所以佢就寫咗班中佬去爬龍舟。仲有咧就係我發覺喺香港根本係好難揾到一個咧又靚啦、又善良啦、又叻啦、有才華啦，仲要1年之內就講好廣東話嘅菲傭，我又未見過。我都未見過。所以寫出嚟咯。咁唔怪得咧，咁多港產片咧就有開槍啊、爆炸啊、燒銀紙啊，就係咩咧？就係滿足做唔到嘅嘢。所以我估莊文強應該係咧太過掛住阿發哥咧揸槍，就寫一個淨係周潤發先做到嘅角色，咁啊可以揾佢嚟演咯。但係秀慧，近幾年咧，我一種新嘅體會就係我哋用寫劇本嘅意志力咧嚇，擺咗去編寫人生嘅劇本度，即係將自己咧寫得勇敢啲、堅強啲，咁樣咧克服困難機會大好多。各位觀眾，人生嘅最佳編劇張達明先生。我哋不如睇下提名名單。OK。榮獲提名最佳編劇包括陳慧、33、應亮、自由行。你而家同個女見咗幾多次啊？導演，這個劇本裡面有你生活的影子，是嗎？陳永新、逆流大叔。人哋發工可以咁齊心，我哋一次都咁難。梗係啦，呢度香港嚟㗎嘛，冇人撐我哋，我哋自己撐自己。陳小娟、淪落人。做人好難咧，可以做到啲自己想做嘅嘢。I want to see you happy。莊文強、無雙。呢個世界上100萬之中只有一個主角，做到主角嘅都係能夠達到極致嘅。舒淇、李敏、李俊石、徐詩。你冇問題。咁我哋咁多年嘅關係，即係我有問題。係啦。得獎者係莊文強，無雙。莊文強先後9次入圍金像獎最佳編劇，憑住無雙一片，令佢第3次勇奪呢項殊榮。而今晚佢同時憑住呢部電影競逐最佳導演寶座。其實做編劇咧，最重要係希望有人睇到你個劇本啦。咁因為真係好難俾人睇到個劇本嘅，唔係咁多戲開得成。咁但係好多人睇到你嘅劇本之前咧，其實我即係一路都有幾位朋友咧幫我睇劇本。我好多謝我好朋友潘源良先生。我每一部戲都係佢幫我睇劇本。另外今次呢個劇本仲有榮超先生，佢係幫我睇我個普通話劇本嘅。另外就係我個劇本老師傅老師，劇本醫生傅老師。咁更加重要嘅就係于東老闆，佢10年嚟一路追我呢個劇本，終於俾佢追到啦。咁另外就係要多謝所有台前幕後嘅同事，如果冇你哋，
呢個劇本係唔會俾人見到嘅。多謝。有請文詠珊、薛凱琪。